多3點過 ，tremendous， 咩啊？好有。我勁中意皇后鎮，即係按新西蘭嚟講啊。點解咧？唔係因為佢有雪山啊，呢個雪山咧你係冬天先見到嘅，夏天咧，講命水啊，講命水啊，正常嚟講係好少。所以我講話冇雪山咧係指佢夏天冇雪山啊。咁當然啦，四川西藏梗係有啦，唔講呢啲人。我中意佢嘅原因咧係因為呢度你老味人啊，哇，好撚多人啊！即係你好難得咧喺啲大農村度咧，會見到咁多人嘅，即係好似回到人間嘅感覺啊！所以啊，我覺得咧，如果大家想嚟度假 vacation 要少人嘅話咧，就唔建議皇后鎮啦。風景其實我覺得一般啦，歐洲好多小鎮咧靚過佢嘅，但係咧人好關鍵啊！尤其夜晚黑咧。平時就算喺奧克蘭都好撚悶㗎，其他地方更加悶啦。嚟到呢度咧，夜晚黑啲酒吧咧，開到2點鐘，哇！喺嗰啲咁嘅感覺咧，同啲鬼妹真係唔同啊！真係唔同。皇后鎮啊，度假啊唔推薦啊，人多啊嘛。如果你想人少嘅話，反而去嗰啲咩奇卡蒲啊之類嗰啲咁嘅小鎮咧，喺歐洲好多小鎮咧就 OK。呢度咧。冇乜寧靜嘅感覺，但係如果你中意夜晚熱鬧啲嘅話咧，呢度係非常之好嘅選擇，唔錯。人鬼嘅含量多人因為好多奧克蘭啊，其他地方咧好多都係華人㗎，冇乜鬼，但係南島呢邊喎就呢邊好多鬼。喺度插條小廣告先啊！咁我琴日發一條片咧，話我哋隻牛肉脆片咧就已經上市嘅。咁好多朋友咧可能唔係好知道啲價錢啊，話好貴。首先啊，我哋呢個牛肉脆片咧已經係屬於中國即係同款產品入邊咧最平嘅。希望咧就係話大家可以食多啲啊咁樣嘅。正常出邊賣咧賣69蚊。咁啊啲人話：哇！你乜幾百蚊間牛肉咁樣？但係你要計數啊！出邊賣啲牛肉咧係有水分喺裏邊嘅，咁啊牛肉嘅含水量咧，起碼係75%都係水嚟。咁我哋啲牛肉乾基本上咧就冇乜水嘅。咁你折翻埋牛肉嘅價格咧，佢同市面上咧係差唔多嘅。咁啊，我啲牛肉咧係呼倫貝爾嗰度嘅牛肉嚟嘅，唔同我哋廣東呢邊啲黃牛啊咁樣。所以感興趣嘅朋友咧，強烈建議你試下。自問係應該係屬於中國呢啲牛肉脆片裏邊咧最平啊！條 link 下邊都嚟試下啊！我哋去翻條片度。我哋去食嗰個海鮮炒牛線啊！係啊，啲傻嘅，幾撚多人？而家全世界啲網紅店咧都係一無實一樣㗎啦。先唔好講好唔好食啊，味道一回事，但係咧一定要大份、大量多。咁就有乜網紅㗎啦，我唔覺得呢度會幾好食，但係咧就出咗名大。好似我哋去 Malaysia 去亞比有一間食牛肉粉、牛肉麵嘅嗰間嘢，又係勁大一碗嘅，就網紅啦。咁但係嗰個好食喎，呢一度就唔知啊，兩母女喺度排緊隊，佢話一定要食。網紅啊，網紅唔單止響國內網紅啊，響國外咧都係網紅店。大，等咗幾耐啊20分鐘，10幾20分鐘。係大過佢塊面㗎。或者食啦，大碗㗎嘛。我哋有搞一個以大出名嘅餐廳，但我哋好食嘅。呢個係最貴嘅喎，我買咗個最貴嘅，200好飲過佢。梗係啦。哇！等，成個冬甩咁樣啊！哇！
睇食下好唔好食咧？試一啖先啦。你個人點解跌咗落地下搞事？嚟啦，俾我食第一啖。好啊，有個大肉。要唔好就係食肉，要食埋啲包先個。擘大口咬啊！等等嚇。我去買個派食，都係講，即係我自己認為啊，呢啲咁嘅咩 burger 咧，對我嚟講係 nothing 嘅。但係咧，我喺紐西蘭咧，一嚟咗幾個地方，最好食係嗰啲派啊，嗰個 steak and cheese 派好食係咪？誒冇食到，又想食晒，你冇食到，呢個唔得，沙平啊！但係嗰個派好食。有冇俾小紅書呃你啊，媽咪？我買過嗰個翻嚟俾你食，馬上買，就喺隔離。Thank you. Thank you very much. 我哋試下呢個 The Third Pie 同頭先嗰個咩唔同？哇！呢熱辣辣㗎，頂！呢個絕對好食過你嗰個，100，我寫包單。我覺得呢個好食。多翻中國 ，tremendous，咩咩？好肉，要一球女。熱辣辣。好，嚟啊，試下。咁核突嘅味㗎？牛肉，睇熱啊！係咪好食過媽咪嗰個？唔夠嗰個好食啊！呢個牛肉腍啲啊！好似我好大食咁啊！哇！屌，好肚餓咩？一個人食咁多嘢？呢個8個半喎，你有幾錢啊？廿幾？太奢侈啊你！呢個3。老婆今次咧食佢出嚟啊！食嗰地方咧，全部咧都追晒嗰啲網紅餐廳。但係試過咁多間網紅餐廳咧，最好食啊！最好食咧就係嗰間響我哋喺阿卡羅唔知嗰個名啊。中間咧就會經過一個小鎮叫 Fairly。嗰個有間叫 Fairly Bakery 咧，嗰邊嗰個派咧，嗰啲派好食嘅。但係咧嗱，網上面講佢話網紅嗰個咧係嗰個三文魚派啊，嗰個係最 highland 式嘅，最好食咧反而係嗰個佢叫做個名，打記住有個名叫做 Steak and Cheese Pie 啊，嗰個就真係好食嘅，嗰個係超好食嘅。其他嗰啲係八鳩八鳩，尤其係三文魚啊。我可能咧，我唔中意食三文魚啊。我覺得咧呢邊啲三文魚，乃至你 King Salmon 咧都唔夠。你喺廣州啊識人攞嘅嗰啲三文魚好食。強烈建議啊！如果真係嚟呢邊玩嘅話，網紅店咧就係食嗰間，其他呢啲咧2個字。佢呢啲咧叫做使緊咗咁多錢咧，唔好意思話唔好食，其實真係唔好食㗎。烤閪爛食啊！記住嗰間Fairly Bakery 裏邊嗰個 Steak and Cheese Pie 個好食，三文魚嗰個 cut 咗去，千祈唔好食。溫賓室 ，salute， 拜拜啦！拜拜。睇到呢度咧，全部自己有嚟啊！咁我哋分享一個非常之實用嘅 tips 俾大家。大家嚟到皇后鎮咧，肯定會 join 嗰啲戶外運動啊，什麼跳降落傘啊、坐直升機啊、咩徒步冰川啊、玩嗰啲咩 jet boat 嗰啲咁嘅嘢嘅。咁好多人咧都會選擇咧響淘寶上面訂啊，或者響 Klook 上面訂。但我強烈建議大家咧，當然呢個需要少少英文嘅基礎水平啦。你去現場咧，即係嚟到成個鎮裏邊咧，好多嗰啲例如咩 iCentre 啊、咩之類嗰啲咁嘅嗰啲服務商啊，即係嗰啲鋪頭咧。咁咧，你喺呢啲鋪頭度訂，會平好多嘅。佢可以講價，你知唔知？佢可以講價嘅。譬如我喺 Klook 啊或者淘寶上面
訂一個直升機飛去嗰個 Milford Sound，即係嗰個咩米爾乜撚嘢峽灣直升機，加埋船嗰個咧。咁如果你喺淘寶上面訂啊，或者 Q 上面訂咧，可能17,000-18,000人民幣。但係嚟到現場咧，你可以講價嘅。咁我哋 book 咗咧，就係折翻落嚟係為到13,000-14,000度啦。咁你慳咗成4,000蚊嘅喎，咁係好誇張，所以就呢個 tips 好多人都唔知道㗎。That's it，拜拜。